年91岁嘅胡枫喺圈中人缘极佳，唔少红星都系佢嘅契仔契女，当中包括张学友、黎明、林忆莲同埋张家辉等。日前就有网民偶遇胡枫同埋张家辉聚旧，同唱嘅仲有88岁嘅罗兰，可以见到佢哋嘅关系真系好好啊！相入面嘅张家辉打扮得好朴素，而胡枫同埋罗兰就显得相当精灵啊，摆晒 pose 咁，被形容系好可爱嘅老人家啊！